今日11月11號星期二嘅上晝10:15啊，恆指玩唔到啦，咁啊就睇下個金做一個周部署啦，我都冇掂過金啦，咁就睇翻周線圖啦，周線圖其實喺個 all time high回咗少少落嚟啦，就出現咗支日線嘅陰燭啦，咁就開始就做咗就唔好去喺呢個 range 入邊就會可能做一個 consolidation 或者係做翻落嚟啦，咁即係橫行啦，即係咁畫一條線啦，咁啊喺個618個位置度啦，喺啲即係而家其實都仲係上行嘅，即係假如你會拉呢一條，即係由呢一度上嚟，甚至乎係講緊即係由呢一度上嚟，其實都係仲有呢啲咁嘅位置可以跌落嚟啦。即係買上升嘅回調啦，又或者係做喺呢度喺呢一度做一個整固啦，又或者係喺呢啲位置啦，即係譬如我拉係由呢度開始計起嘅話，甚至乎由呢度開始計起嘅話，係啦，喺啲位置度啦，咁啊就會做啲整固。咁而家就啱啱喺最近就啱啱就有啲回升啦，咁啊都係喺未去到618位置嘅，咁喺呢一部分入邊咧，喺4小圖入邊咧，其實喺度做一個整固啦。咁啱啱突破咗嘅，咁其實喺呢段時間應該買跌嘅，即係睇翻跌嘅，因為做個上升嘅回調啦，或者係做呢一個橫行啦。喺呢個 so-called 橫行嘅 trading range 入邊啦，其實可能其他講一講 trading range 入邊咧，就做一個整固啦。咁啊618呢個位已經係呢一段動能其實已經抵消咗㗎啦。咁喺個橫行區入邊，其實都仲喺呢度為主導啦。咁睇下會唔會喺呢個橫頂呢啲頂底嘅時候做一個咩？咁睇1小時圖睇個禁區位置啦。個位置其實喺呢個位置度其實可以做㗎啦。即係我仲係種好簡單嘅橫行底到頂啦。咁其實咁樣就4133就30蚊。就睇落嚟咁樣，即係1小時咁啊，得個 entry point 啦。咁啊，睇下嗰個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兩個 entry point 嘅，即係兩個 entry 嘅方法嘅。一係咧就係等佢呢度做咗喺呢個區域啊，呢一個區域呢條線啦，就等 set up 到做落。咁咧，其實而家就唔好咁快睇定乜嘢啦。咁啊，可能畫個但係都可以咧喺呢個即係呢度落咁樣有權啦，有兩個頂咁啊，係，但係就或者係即係去翻呢一度，所以咧呢度咧就做落咧就要小心去咁樣即係衝一谷上去先做落啦。咁或者可能睇翻呢個區域可能會好啲嘅。假如你睇1小時啊，1小時呢度睇呢度咁啊，周部署係咁多啦。